大家好，又係我鋪76嘅小西啦。今日呢個 setting 咧就係為咗而家咧，我哋同大家會開箱實試嘅呢一條生巴啊，一條類似藝術品嘅生巴，呢個 Jacob Jensen 嘅 S7 啊。咁呢條生巴咧，其實咧係非常之有來頭嘅。事關咧 Jacob Jensen 呢一個人咧，其實喺60年代嘅時候咧，已經咧就用呢一個國際同埋瑪雅嘅設計風格咧，做個 crossover， 跟住之後咧就取得呢個世界上嘅一個讚譽啊！我27年同 B&O 合作之後，大家可想而知啊，將 B&O 咧由丹麥帶進呢個北歐啊，再由北歐帶進呢個世界，大家就可以知道呢個 Jacob Jensen 喺 design 上邊咧，其實係做得非常之咁殿堂級嘅。今日呢一條嘅 Jacob Jensen 嘅 S7 嘅 2BM 模式嘅生巴咧，就係佢哋嘅出品啦。唔好講咁多，即刻同大家開箱實試一下啦！未同大家開箱之前咧，提下大家未訂閱我哋 channel 可以訂閱翻我哋嘅 channel 啦，撳埋個鐘仔，我哋有新片評測或者一啲資訊咧都會可以即時通知翻你啊嘛。好，同大家開箱之前咧，睇下個外盒啦。咁個盒咧其實咧就係一個非常之有藝術感嘅一個圖像嚟嘅，其實 S7 嘅一個 detail 位嚟嘅。咁呢條生巴咧，其實咧我覺得就咁嚟去睇佢咧，你就覺得佢平平無奇嘅。但係咧，當你了解咗佢一啲設計入邊嘅理念之後咧，你就會覺得哇，真係藝術品喎！好，唔好講咁多，而家開箱同大家睇下。好，嗱，一開出嚟咧，我哋就見到啦，一行行嘅設計啦嚇，咁啊一個非常之平衡嘅一個設計嘅 pattern 嚟嘅。咁跟住落去咧，個面咧其實就會係一個類似羊毛嘅一個物料嚟喎。咁其實佢都係一個布料嚟嘅。咁啊一個包裹住成塊嘅生巴嘅面同埋個頂嘅。咁咧呢一個前邊嘅一行行嘅設計咧，其實就係佢哋喺丹麥嘅 studio 啦，因為望翻出海面嘅時候咧，啲浪拍打埋嚟嘅時候咧嘅一行一行嘅一個線條嚟嘅。咁聽佢哋講咧，就係話希望將自然同埋溫暖嘅感覺咧帶翻入呢條生巴度。咁咧就秉承翻佢哋呢個 Jacob Jensen 嘅 design 個公司嘅一啲理念啊。咁所以咧真係話買翻屋企呢一個都真係非常之型嘅。咁啊，另外咧機頂上面咧其實就有幾粒掣嘅，咁啊包括咗係一啲大細聲啊，或者係左右之類嘅掣嚟嘅。咁究竟點用咧？咁啊一陣間開機先知啦。嗱，咁咧機背咧就有好多唔同嘅輸入端子啦、HDMI 啊、光纖之類嘅東西嘅。咁一陣間咧講規格嘅時候同大家講埋啦。嗱，其實呢一條生巴入邊咧已經包含咗7個聲道喺度噶啦，包括咗前置啦、左右聲道啦，同埋後置嘅左右聲道啦，同埋一對嘅天花反射喇叭嘅。前邊嘅3個 channel 咧就有2隻嘅全頻單元同埋1個嘅高音單元咧就去招呼佢嘅，咁所以咧喺個聲音嘅質素上面咧就會比較有啲保證啦。跟住落嚟咧就會有一對嘅實體後置喇叭啦，咁呢對後置喇叭咧都係無線㗎，咁咧哇，好靚仔喎！好少見一啲後置嘅無線喇叭咧，可以做得咁精細啊！咁佢呢個波浪紋咧，仲比我哋嘅生巴嗰邊多啦。咁同埋咧，你睇到咧，佢背脊嘅做工咧係非常之靚仔嘅喎。其實咧，前面呢度已經有個後置嘅聲道啦，同埋咧呢度有個後置嘅天花反射嘅單元喺度嘅。咁所以咧，佢呢度都有2個單元，加埋生巴subwoofer咧，其實佢可以做到一個完整嘅7.1.4嘅效果喎。哇！跟住咧就到呢個subwoofer啦，體積唔係特別大，但係個重量係我玩過咁多條嘅生巴subwoofer之中咧，呢個應該係最重嘅一個啦。我而家就咁摸落去咧，係摸唔到個單元嘅位置嘅。佢個底咧就會有一個排氣孔嘅，下邊呢個就有個電源嘅位置啦。咁基本上咧，你只要咧插咗個電源咧，其實佢就會自己咧就做個配對嘅，同翻主體一樣咧，就係一個布嘅一個質料嚟嘅。咁另外咧，佢一啲直紋條咧，其實都會係咧由呢一個側邊再加個頂，再加個後邊咧，成個線條都係包翻住個subwoofer，跟翻佢哋個 design 嘅走啊。咁咧呢一個配件盒入邊咧，呢個應該就係遙控器啦。咁啊一個好平衡有規則嘅線條嘅一個遙控器嚟嘅。咁咧而且咧亦都係一個金屬嘅設計嚟㗎。咁好啦，咁啊再睇埋其他嘅配件先，說明書啦。咁仲有光纖線啦、HDMI 線啦，仲有啲電源線啦。咁基本上咧就冇乜特別嘅配件喺入邊啦。Jacob Jensen S7 嘅規格咧，包括支援 7.1.4 嘅 Dolby Atmos 音效啦，用18個實體單元咧做出最自然嘅 3D 感覺啊！附設一對無線嘅環繞後置同埋後置嘅天空反射喇叭，再配合埋8寸嘅無線超低音啊，做出呢個家庭影院應有嘅震撼感啊！
基本咧有3入1出嘅 HDMI 端子嘅，支援 EARC、4K Plus Full、光纖、藍牙 5.0 等不同嘅輸入方法嘅。官方定價方面咧就23,800蚊嘅。嗱，而家小室咧就播咗呢一套嘅 Jacob Jensen 嘅 S7 嘅3巴啦。咁啊，佢本身咧都係一個 7.1.4 嘅配置嚟嘅，咁所以咧我就揾翻隻 7.1.4 嘅 test 嘅 chapter 咧嚟去試翻啲 channel 啊，咁啊確保咧每一個 channel 咧都係啱翻嗰個喇叭嘅位置先。另外你會見到咧，我將對後置咧就放咗喺個 sofa 嘅後邊嘅，原因咧就係因為前邊呢一條3巴咧其實已經做咗地下嗰5個 channel。即係話咧，後置嘅左右咧，其實佢係有2個 side 嘅 speaker 咧，就做過反射，咁所以咧，我而家擺法咧就真係正式嘅一個 7.1.4 嘅擺法嚟嘅。如果咧你屋企sofa 係貼牆嘅話咧，你可以將隻後置咧就放翻你嘅 sofa 左右咧，咁其實佢都係可以做到一個嘅 5.1.4 或者係 7.1.4 嘅模擬效果嘅，咁出嚟嘅效果應該都會非常之唔錯嘅。咁好啦，唔好講咁多，而家即刻同大家咧試下睇戲啦、聽歌啦，同埋咧佢 EARC 個效果究竟係點先。All the shine of 1,000 spotlights, all the stars we steal from the night sky will never be enough, never be enough. So why don't we rewrite the stars? Maybe the world could be ours tonight. It's using his cover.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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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et cover, get cover! To the diner! The diner! Look out! Ooh, bella, gotta get a ooh, makes my body dance for you. 嗱，啱啱咧小室咧就用咗呢個 S7 嘅3巴咧就播咗呢3套片啦。咁第一個就大娛樂家啦，跟住之後就係國定殺戮日嘅無限狂徒，即係最新嗰集。另外咧就揾翻隻 Dolby Atmos 嘅 demo 碟出嚟咧，就試一試啲 channel 嘅呢個 3D 感覺嘅。咁啊嗱，大娛樂家嚟講咧，我主要梗係試聽歌啦。咁呢條3巴咧其實有4個 mode 嘅，一個咧就係 Auto 啦，一個咧就係 Voice， 一個咧就係Cinema， 另外一個就係 Night Mode 嚟嘅。咁啊呢幾個 mode 咧其實個用法咧都會有啲唔同嘅。咁我剛才咧諗住啲大娛樂家就係一個聽歌啦，因為我試 Jenny Lin 嗰一個 chapter 啊嘛。咁諗住用 music 啦，咁殊不知原來 music mode 咧佢會係用2 channel 嘅方式咧嚟去播放嘅，咁即係話條3巴咧只係出翻呢一個2 channel 嘅聲音嘅，咁其他後置啊、天花聲嗰啲全部都冇晒嘅。雖然喺個音色上面，我覺得佢係做得非常之細緻同埋一個細膩嘅，喺一個應有嘅音壓入邊咧，其實佢係可以保持到個高中低三頻，而且個低頻量係會比較上豐富，有啲甜嘅感覺嘅。咁但係咧就始終因為隻碟有 Atmos 啦，冇理由嘥咗佢。咁我就轉翻去咧嗰個Cinema Mode 嗰度。咁 Cinema Mode 咧出翻晒成個 7.1.4 嘅 surround 效果咧，其實整個包圍感係做得非常之好嘅。咁頭先我講嘅甜美嘅聲音咧，佢依然可以 keep 到之餘咧，嗰個歌廳入邊嘅一個回聲咧，其實佢都係可以做翻出嚟嘅。咁我覺得呢個佢係做得嗰個聲音嗰個調校做得非常之仔細嘅，因為咧佢喺嗰個音色上邊咧，佢就算 Cinema Mode 都好啦，佢唔會話啲聲硬邦邦啊，或者好硬橋硬馬咁樣衝啲低頻出嚟，佢係可以有翻一啲嘅回聲啊，同埋佢留得到呢個聲音，我覺得係唔錯嘅。咁跟住之後咧，我就再試埋呢一個嘅國定殺戮日新嗰集啦。咁佢呢一段咧就係一鏡過嘅專登。就佢哋啱啱就要逼住落車，就去呢一個嘅即係集合點嗰度啦。咁你呢個一鏡過嘅畫面咧，其實有好多人埋伏佢哋啊，亦都喺嗰個地方其實已經係好混亂啦，有好多天空上有好多直升機飛嚟飛去。我特登咧就係試呢一段咧，其實就係想聽翻咧現場嗰個環境嘅氣氛嘅聲音啦，同埋咧嗰個直升機嘅聲音嘅。因為個直升機嘅聲咧，呢一段咧係會有一個位置咧，由前邊嘅左前方嘅天空喇叭，慢慢去到我嘅左後方嘅天空喇叭，再去翻右邊個天空喇叭嘅呢個位咧，其實如果你屋企係有一個嘅5.1.4或者7.1.4嘅 Atmos，你個天花聲係會好
過癮嘅，可以喺呢一個嘅 S7 上面咧感受得到。雖然佢唔係話感覺有個天花喇叭射落嚟嘅感覺，但係天空嗰一陣係清晰地聽到隻直升機一個圈咁樣兜咗一下。咁呢樣嘢我覺得係緊要嘅，因為咧話晒都係玩 Atmos， 話晒都係玩 7.1.4， 如果個天空嘅聲道唔應，或者你係感受唔到嘅話咧，就會好浪費嘅。咁但係咧又有個位置需要留意咧，就係當嗰個聲音，如果大家坐翻喺你嗰個包圍感嘅位置，即係坐喺梳化嘅位置咧，係冇問題嘅。但係當你一企起身嘅時候咧，嗰個空間嘅音場就會削咗好多啦。咁所以咧，如果大家要放嘅時候咧，嗰個後置嘅位置咧，應該都係放翻喺 ear level 啦。咁所以咧，坐喺度咧，嗰個音質嘅效果會更好。所以如果大家要出街試嘅時候咧，都要揾翻個位咧，即係將嗰個後置咧升翻去你嘅耳仔 level 度試咧，會比較好少少嘅。Atmos 嗰段嘅樹葉聲咧，亦都可以俾我感受到天花嘅效果咧。咁呢樣嘢我覺得佢係過關嘅。咁同埋再試埋佢聽音樂嗰段啦。因為聽音樂嗰段咧，佢呢首歌咧其實都唔係新㗎，都舊㗎。咁但係咧，佢喺做個 Atmos 嗰啲嘅古靈精怪聲啊，左右喇叭出啊，天空又出啲聲啊，咁嗰啲我覺得佢做得非常之唔錯。當試呢段嘅時候，如果大家屋企都有啲嘢碟嘅時候咧，你一試咧，你就會覺得哇，你好過癮地要聽到一個靚聲嘅音樂，而且係有呢個 3D 感覺嘅話，咁佢做得到咧，其實就合格嘅。咁喺你 S7 上面咧，我覺得絕對係冇問題，可以做得到嘅。咁唯獨是咧，就係我覺得佢個 mode 咧，如果可以喺 music mode 上面都可以出到，或者俾你選擇到啦，用盡翻成個系統嘅喇叭單元咧，我覺得咧個可換性就會高啲嘅。咁另外我就會試埋呢個 Netflix 啦，同埋咧打少少機，再用手機串流啲歌俾大家聽下。咁睇下咧，就再同大家分享一下咧，呢一個 S7 喺自己呢一個系統一部機出晒個聲音質素效果又會係點咧？啱啱咧我就用 Netflix 咧就睇咗幾套戲嘅。咁首先呢個絕命凱特咧，咁基本上都會係我一個絕對呢排嘅試點嚟㗎啦。因為咧本身咧呢一套戲咧嗰個走向咧，其實同呢個 John Wick 係一模一樣嘅，死極都死唔去，而且咧非常之多槍炮聲咧喺呢一套戲入邊出現嘅。咁佢亦都係有呢個 Dolby Vision 啦，同埋呢個 Dolby Atmos 啦。咁所以咧我試佢咧就係主要都係試翻呢一個 EARC 咧回輸翻佢 Atmos 嘅音軌落去個 S7 上面有冇問題啦。咁當然就出到嚟嘅效果係正常冇問題啦。咁喺個槍炮聲上面咧，我覺得咧佢係有交代嘅。不過咧，如果大家用呢條三把嘅時候咧，佢呢個遙控上面有一粒掣咧，其實都好方便嘅，即時可以俾你校個 bass 啊。咁喺呢個 bass 上面咧，其實我頭先會將嗰個聲音嘅音壓咧，稍稍咁樣加咗3嘅，將嗰個低音 bass 嗰個位加咗3之後咧，咁嗰個成個包圍感同埋震撼度就會加強。咁呢樣嘢我覺得係非常之緊要嘅，因為咧成個家庭影院咧其實都好靠個超低音啦。其實咧呢粒超低音咧，我覺得佢個體格係非常之好嘅。咁因為佢本身嗰個重量係非常之夠啦，咁所以咧佢打啲低頻出嚟嘅時候咧，既實淨，而且個深度亦都係幾好嘅。唔好睇佢細細隻嚇，呢個8寸嘅低音單元啦，咁但係出嚟嗰個音頻嗰個壓力，我覺得都非常之好啊！嗱，後置喇叭咧，佢有個天空反射啦。咁佢個反射咧，雖然我哋咧呢度咧就摸唔到，亦都見唔到佢嗰個反射角度，但係咧，我覺得咧，佢喺嗰個耳仔邊出嚟嗰個 3D 感覺咧，其實嗰個明顯度係非常之好嘅。咁雖然你見到佢個樣細細隻咁樣，咁但係咧，當音壓大嘅時候咧，其實佢出嚟嗰個澎湃感，再配合埋個 subwoofer 咧，其實我覺得佢係做得個後置嘅聲係幾咁實淨喎。咁呢樣嘢我都係有少少始料不及嘅，而且咧佢亦都
都咧真係丹麥人嘅設計公司咧都係真係連隻腳都襯翻嘅，呢隻腳係佢嘅原裝腳嚟嘅，咁可以俾大家咧可以方便咁樣將條線咧收翻入去嘅。咁呢樣嘢我覺得喺嗰個美學上邊咧，佢哋亦都係一絲不苟啦，係咪？咁另外咧，其實呢條三巴咧亦都會有一個 Bluetooth 嘅功能啦，咁所以咧我都將個三巴咧就駁翻個 Bluetooth 咧就聽下歌咁樣嘅。咁啊用翻呢一個 Music Mode， 咁用 Music Mode 嚟講咧，其實佢 Two Channel 咁樣出嘅立體聲咧，我覺得咧嗰個實淨度都幾好嘅。咁中規中矩啦，又唔係話特別即係一個發燒嘅聲音啊。咁但係都可以俾到你一個舒服，而且係一個底噪比較低，而且背景音樂都幾靜嘅一個音樂嘅一個效果嚟嘅。我都用咗 PS5 咧打咗 Spider-Man 啦，咁 Spider-Man 嚟講咧，其實有好多即係好似好 object base 嘅聲音㗎嘛，咁佢都會可以咧喺呢條三巴上邊咧分工得非常之好嘅。咁譬如話我射呢一個蜘蛛絲啊，同埋去跳好多唔同嘅地方咧，佢都可以咧係如數咁樣喺我自己玩緊嗰個位置度咧出翻一個聲效啊。雖然咧呢個 game 咧唔係一個 Atmos 嘅 game 啦，但係咧佢都可以咧模擬翻嗰個天花效果咧，出到一個幾唔錯嘅包圍感俾我咧。咁我覺得佢都已經算係收貨㗎啦。咁今日咧我都試咗一個下午啦，其實我對佢嘅評分都算係幾高嘅。咁畢竟咧佢喺嗰個做工啦同埋嗰個紮實度上面都幾好。咁但係大家都知道啦，歐洲牌子嘅一啲音響產品咧，其實都以實用性啦同埋呢一個嘅藝術性為主嘅。尤其是咧呢一隻嘅 S7 啦，咁咧佢外觀嚟講咧，我覺得佢都可以做到一個幾配合到時尚家居嘅一個外觀效果啊。咁但係佢都可以 keep 得到咧，可以對應翻而家最流行嘅音效，譬如 Dolby Atmos 啊咁樣，其他嘅 Bluetooth 啊、WiFi 啊嗰啲，其實佢都可以食得翻。咁我覺得喺功能上面咧，其實佢都已經係即係跟翻時代嘅進步嘅。咁另外喺個音色上邊嚟講咧，我覺得佢係一個比較上溫文爾雅型嘅一條三巴，好似頭先一個國定殺戮日一啲咁暴力嘅場面啦，或者一啲咁爆嘅場面嚟講咧，佢都可以好慢慢咁樣從容不迫地將啲聲音咧去交代俾你。咁而且有一啲爆炸嘅位置咧，你都會覺得話佢爆得嚟其實都好溫柔喎。咁唔代表佢係冇地動山搖嘅感覺，但係佢嗰種唔係話一個一錘一錘揼心口嘅效果嚟嘅，佢係一浸一浸殺埋嚟嗰啲低頻。咁再配合埋佢本身個 3D 音效咧，佢嗰個音場做得好啊。咁我相信應該都係同佢本身佢設計喺前面嗰3隻單元入邊特登加多一隻高音單元嚟去 highlight 翻嗰個高音嘅立體聲咧。我覺得呢樣嘢都會係應記一功嘅。咁所以咧喺呢一套嘅7.1.4嚟講咧，我覺得咧係非常之適合方便一啲唔想煩亦都想簡單擺出嚟就可以得到一個幾唔錯嘅聲音，而且可能你啱啱搬新屋嘅時候，你想揾一條靚仔試正嘅三巴嘅話咧，咁呢一條嘅 Jacob 嘅 S7 咧，我覺得就非常之啱你啦。咁啊，另外咧喺個遙控上邊咧，其實咧佢雖然好簡約啦，但係其實功能啲非常之齊嘅。咁譬如好似呢個齒輪掣咁啦，呢個齒輪掣入邊咧，其實就已經可以俾你調校翻每一個 channel 嘅一個音壓啦，同埋咧高低音嗰個比例平衡度嘅。嗱，呢條三巴咧樣樣都唔錯啦，咁唯獨是咧佢個 display 咧就真係難搞啲，因為咧佢係布網嘅關係啊，佢個 LED display 咧就喺個布網下邊，我要揾翻佢嚟睇咧，其實咧下下都要咧捐個頭過去咧正視翻佢，我先見到而家呢個 display 係去緊咩 input 啊，出緊咩嘅畫面啊，出緊咩嘅音效啊，咁呢樣嘢我覺得係比較上麻煩少少嘅。簡單嚟講咧，呢一套三巴嘅系統咧，其實唔係一個複雜嘅玩法嚟嘅。咁好多歐洲或者係外國嘅牌子咧，其實做一啲音響系統或者一啲音響嘅產品咧，都希望以方便用家為主。咁呢條三巴我覺得做得到啊。咁定價嚟講咧，呢條三巴而家都23,000幾嘅，可能大家會覺得哇都好似幾揦脷喎。但係如果大家調翻轉頭一諗 B&O 如果出呢一條嘅三巴嘅話，你又會覺得係幾多錢咧？咁所以咧呢條三巴嚟講咧，其實糅合咗一個設計嘅元素同埋呢個藝術嘅文化之餘，再俾翻一個嘅家庭影院嘅震撼效果俾你，我覺得咧呢個價錢咧喺佢哋嘅定位嚟講咧，算係一個好抵玩嘅價錢嚟㗎。咁抵唔抵咧，就要由你話翻俾我聽啦。咁啊呢條片咧，我哋就嚟到呢度啦。咁如果大家咧有意見嘅話咧，不妨喺呢條片下邊留言話翻俾我聽。我亦都會喺 forum 嗰邊咧開定一個 post 咧，同翻我哋啲版友咧吹水咧討論翻呢一條嘅三巴嘅。咁好啦，今日呢條片咧就拍到嚟呢度啦。咁啊，如果大家喜歡呢條片咧，請俾個 like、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再撳我哋鐘仔，我哋有好嘢就會通知佢哋睇㗎啦。